我今日住嘅酒店就係銀河對面，就係呢間啡色安樂王府酒店，係商務酒店嚟㗎。因為第一次住，所以開箱拍片睇下，俾大家睇下。之前就住過隔離皇庭海景都幾次㗎啦，所以今次呢試下住新啲嘅酒店啦。因為依間酒店呢就2023年開幕嘅，都算係新淨㗎啦。環境都好開揚，同埋交通方便，嗰條橋就可以過返去對面銀河。好，而家就入酒店開箱。睇下先。啲掣面都好智能下㗎。一入房就係見到呢個 open kitchen。呢個雪櫃啦，嗰啲嘢飲我自己嘅，唔係包埋嘅。除嗰兩支水就係，仲有下邊係咩嚟㗎？哦，餐具。哦，星盤冇嘢嘅。櫥櫃都係冇嘢嘅，不過順便打開一嚟俾你哋睇一睇啦。呢個電磁爐、星盤，一入到嚟就有一個2人嘅梳化。電視，仲要係2部電視啊！因為點解？因為佢依間房呢，可以營造1房1廳。如果想瞓覺唔想嘈住出邊嘅呢，就可以拉埋道門，咁咪變咗一個房還房、廳還廳嘅感覺。淨係個廳都好大，好。哎呀，好。跟住開返個房先，有2張單人床啦。你可以揀1張雙人床或者2張單人床，不過單人床都好闊落。就係每邊都有啲智能掣位啦。呢度都有，你睇下呢個好大個窗台啊，2個人都瞓得落啊！呢個窗都好大，示範開下個智能窗先。就係開返個窗紗啦。哇！我呢間房出面個景都好靚㗎。雖然我呢個房叫做城景咯，城景房，但係望出去好靚咯。今日個天氣又好靚。望到少少海景定湖景，其實我都唔知呢個海定湖啦。所以不過感覺呢個好好啊，呢個視覺唔錯。對面就係銀河酒店。
交通好方便，過條天橋喺銀河過條天橋過嚟就係酒店啦。交通非常之便利，就算出去行街食嘢都方便。跟住嚟到呢個開放式衣櫃，有啲櫃桶咁樣啦。哦，嗰啲洗衫嗰啲表格啊、袋啊、夾萬、拖鞋，又係呢個櫃。好，跟住未講嘅 toilet， 乾濕分離企缸，其實都好 OK 啦，一個人沖涼都好闊落啊，點轉都得。同埋佢啲沐浴露、洗頭水啊嗰啲咧，全部都係獨立分開嘅。智能馬桶，跟住鏡啦、洗水盤啦，仲有一個類似 Dyson 嘅風筒，幾型仔。喂，開咗添，唔覺意揩到佢。仲有一個可以美顏嘅燈，方便啲女士咧可以化妝啊，整靚靚出街。感覺上依間房真係好 good。其實唔止啊，可以住2個人都得。不過睇你哋嘅需求咯，其實冇乜所謂嘅。好，呢個簡單開箱完成。